我哋嚟到澳門國際機場呢度咧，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我哋澳門人由細到大去旅行都出入嘅地方，有啲咩嘅特色，有啲咩嘅特別，同埋有啲咩嘅冷知識分享俾大家。個好獨特嘅優勢係啲咩咧？就係優勢。多咗咁多鋪頭啊！玩得開心啲，買手信翻嚟俾我哋啊！俾油啦喎！小姐，揾到你班機未啊？嚇未啊！我都未買機票。哦，係咩？你咧？我班飛咗啦。嚇？係啊，我7月嗰陣嚟呢度去過旅行啊嘛，係啊，喺呢度飛咗啦。咁今日我哋嚟機場做咩啊？今日犀利啦！我哋嚟到澳門國際機場呢度咧，同大家睇下呢一個我哋澳門人由細到大去旅行都出入嘅地方，有啲咩嘅特色，有啲咩嘅特別，同埋有啲咩嘅冷知識分享俾大家。講起澳門國際機場，太厲害啦！呢度太多回憶啦，我而家諗翻都覺得好 warm 啊！你喺度做嘅咩？我唔係，有唔少嘅男士喺呢度為我流下男兒淚啫。係啊，喺邊度啊？你要唔要帶我去睇下仲有冇啲喺附近喊緊㗎？過去啦，話唔定過到去你會喊。哦，離境大堂有一幅30年嘅畫。呢度咧，其實咧有好多我哋澳門人嘅一啲嘅叫做經歷同埋記憶喺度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你可以先睇一睇咧，呢個嘅機場咧，其實係佢嘅特色都好明顯嘅。你而家睇唔睇到有啲咩好明顯嘅特色？一睇到啦，咁靚嘅瓷磚畫。哦，你又真係睇到喎，我以為你睇唔到嘅添。做咩？我盲咗啊嘛？我老花得咁勁咩？我唔係，其實我係一路都冇睇到，因為我一嚟到就即刻趕住去嗰啲登機啊，嗰啲就冇話特登去望。我而家先今日咧，真正由左邊望到右邊先知道，原來佢係一個長210米、高2.1米嘅葡萄牙瓷磚畫 Azulejo。咁你係厲害啦！我淨係留意到佢瓷磚畫，我留意唔到佢有咁長。係呢個咧係葡萄牙嘅一個藝術家，係啦已故㗎啦，咁樣咧去製作嘅一個嘅瓷磚畫嚟嘅，咁就係1995年嗰度咧去製作，而家已經咧30年㗎。呢幅咧我又睇到咧呢個嘅藝術家咧留咗啲咩信息俾我哋？係留咗啲咩信息咧？你見到咧呢個咧有個飛機喺度啦，跟住咧因為最令我 eye catching 嘅咧就係呢個 Lisboa to Macau 呢一個。1924年，我估啦，因為咧佢呢度咧由里斯本一路一點去到澳門咧，就應該係呢一架嘅飛機咧，佢就一路咧逐點咁樣飛，最尾飛到嚟澳門。要睇下你呢個解讀啱唔啱咧，就應該要留意一下，我哋接住落嚟。冇錯啊！有一個呢個葡萄牙瓷磚畫，即係就係呢一幅啊，係啦，機場嘅瓷磚畫嘅展覽咧就會喺呢一度展出到1月嘅，咁啊大家就可以留意一下，或者你哋過嚟嘅時候有多時間嘅話，或者俾啲朋友 fit 咗早咗到嘅話，一定要去睇，或者你專登過嚟睇都係得嘅。你知唔知咧？澳門國際機場咧，佢係有一個好獨特嘅優勢。係啲咩咧？就係優勢，即係佢嗰個 size 啊，唔係大啊。我哋咧作為一個旅客咧，好多時候咧由到達機場，跟住到登機，再過埋呢個安檢，再過埋呢個海關，再到埋呢個嘅禁區嘅閘口咧，都係幾廿步路嘅事嘅啫。即係你唔使趕啊，唔使跑啊咁樣咯。所以佢係好啱我哋 deadline fighter，因為一啲都唔使 fight。就入咗嚟啦，咁當然啦，都係要準時嘅，係冇錯，唔好搞到咁悶嘅。但係嗰種係好啱我哋休閒咁樣，唔使趕邊個閘口，就算佢係個閘口有啲遠，但係我知都唔係好遠嘅，即係至少唔使攰，都可以好 chill 嘅，仲有好多時間俾你入嚟 explore 下啲店鋪啊。嚟到澳門國際機場一定要尋寶啊！係有咩寶？有寶物啊！你睇，以我已知嘅價格最昂貴嘅龜苓膏。哇！呢個係我冇睇錯啊嘛，佢冇咗個小數點嘅點解？我好肯定呢個對於我嚟講咧有第二個名稱，唔係淨係龜苓膏咁簡單，佢係銀包龜苓膏。食完我個銀包就龜苓。我真係龜苓嘅啫。其實要人解釋嘅 get 都唔好笑嘅。馬介休有澳門國際機場嘅股份。周圍都見到佢哋嘅 logo，呢樣嘢咧係我一路喺機場呢度見到咧，都好好奇。我有特登去查究一番，到底會唔會係我嘅一啲拍檔們啦，係有進行呢一個融資或者投資，去令到我哋嘅 logo 出現咗喺澳門國際機場嘅禁區地氈度。我其實都有疑惑過。你望下呢個，冇可能咁巧合㗎。所以我係特登有問過，後尾發現咧，其實唔關事嘅。澄清翻，即係我馬介休咧都係一個好努力嘅一間澳門嘅小企業，係啦，就並不是有一啲龐大嘅合作，
係啦，咁所以就令到大家咧可以揾我哋去做多啲嘅生意啦，係因為我哋好需要嘅，係啦。我哋都唔介意咧喺任何嘅地氈嗰度落廣告嘅，其實冇錯。原來澳門國際機場都有世遺景點打卡。你見每一棟玻璃幕牆都係好適合打卡，因為咧上面有好多澳門嘅景點、名勝。咁如果你嚟澳門玩嘅時候嚟唔切去嗰啲景點打卡咧，啱啦，喺澳門國際機場順便打埋，之後先翻屋企。嗰度有個手提行李限制7公斤，你要唔要過去打卡？都幾好打卡㗎喎。仲有隔離嗰個提防機艙盜竊嗰個都好打卡啦。我打你得唔得？啱先我咪講咧，就話喺呢度嗰個行動啊，不費吹灰之力嘅，係有少少修正啊，係會攰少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呢度咧就係一個擴建。我記得我之前又係搭夜機啦，都有見過呢一邊咧。係喎，點解多咗咁多鋪頭啊？我發現都幾熱鬧，同埋幾多嘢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呢個咁，呢個咧係我哋澳門嘅一個巴士站，佢變成嘅係一個手信店入邊嘅裝飾，我覺得幾靚。同埋我見到有好多文創嘢啊，作為旅客會好想多啲了解一下，或者買啲可能潮啲嘅嘢手信翻屋企。即係你一睇呢一間咧，你就知道係值得你入嚟去每樣嘢都去揾嚟睇下嘅。係啊，翻去你睇呢啲咪最勁嘅咯，呢啲咪最勁嘅文創咯，係咪先？最勁呢啲啦。但係呢個都係特別版澳門版嚟嘅，呢啲勁係。機場禁區有祈禱室係點㗎？撳掣等我嚟啦，我明你㗎，我知道。我嘅信仰就係唔撳掣咯。OK。我以為會有啲神畫像啊，或者係乜嘢咁。入到嚟呢度咧，而家係好冇乜噪音打擾到，咁就令到個人咧可以好安靜咁樣去做一啲你嘅心靈去沉澱一下啦。唔同嘅信仰都可以利用呢個空間咁樣。靜啲嘅環境俾你去做你日常需要做嘅一啲祈禱啊嘅事情。開咗我一個嘅好奇之心啊！好啊，我都沉靜完啦，我哋都出翻去啦，唔好打攪人哋。撳掣啊，唔該。撳掣。澳門國際機場跑道係唔係平㗎？其實咧，機場佢哋嗰個跑道嘅位置咧，可以咁講啊，就係路見不平，唔使幫助，因為佢本身係不平嘅。佢呢個設計係有微微嘅拱形啊。因為如果你呢度落雨，或者有時唔知幾年一遇嗰啲雨，咁你會有水凼㗎嘛，危險㗎嘛，或者積水啦，唔好講水凼啊。咁佢呢啲設計就為咗你可以疏通嗰啲雨水。機場跑道係填出嚟㗎。你頭先咪講話呢度好大㗎嘛，都算係啊。即係澳門咧，好難有咁大笪嘅地方去做呢一啲建設嘅。而家你呢一刻行緊嘅地方咧，其實以前係海嚟嘅，成個機場都係填海嘅。係啊，佢係全球第2個地方咧係填海填出嚟嘅，亦都係全中國第1個填海嘅一個機場咯。唔係佢仲填緊㗎，因為咧唔係未填完，係仲填緊，因為佢有擴建呢個停機坪嘅。係啦，如果咧佢擴建完咧，我哋就有資格喺度講一句，唉，澳門又變咗好多啦咁。我哋想當年啊嚟嗰陣，你想當年啫，我就唔同咗喎，咁快就咁唔同嘅，真係。成日去旅行嘅你，知唔知有咩唔帶得上機啊？第1屆旅行安檢大賽，遊戲規則。每個馬介休玩完有1分鐘時間，要喺安檢輸送帶上邊將可以手提嘅物品放上另一個盤。我哋總共準備咗16樣物品，完成後走過安檢哥哥旁邊。如果最後帶嘅物品有違禁品，將會被安檢哥哥截停。到底邊個可以成為自出自入嘅安檢大使呢？ Game start！ 第一位係聲稱搭咗過百次飛機嘅黃曉蓉。3、2、1開始。電腦一定得啦，相機一定得啦，冇嘢嘅水可以，呢個有嘅唔可以 ，spray 唔可以，呢個咁長嘅唔可以。呢啲咁先進嘅我未試過，應該短嘅係可以嘅。遮係有 tricky 嘅，我知道。我有試過俾人收遮，但係亦都冇試過俾人收遮。然後我估係大把唔得咯，我估佢。奶媽可以啦。15秒。呢個咩嚟㗎？我唔知咩嚟㗎。咁多個奶。嗱呢個唔得，呢個咩嚟㗎？4。咁多奶媽嘅奶媽。2、1，停。咁多奶媽嘅，唔容易啊！呢個遊戲，我仲以為我咁多年嘅搭飛機經驗，呢個遊戲難我唔到添。參賽者1咧係能唔能夠順利通關咧？其實係要再確認，因為佢帶好多充電寶，所以我哋正常係會再同佢確認點解會帶咁多個充電寶。
點解你會帶咁多個充電寶？因為我電話夠啊，咁所以佢啲電量咧就消耗得比較快。我校咗飛行模式係可以用電話噶嘛，咁同埋我嚟緊咧，我搭20個鐘機啊，咁所以我就需要多啲充電去令到我喺飛機可以玩遊戲咁樣咯。但係依家飛機上面咧，其實我哋係唔可以用充電寶充電嘅，係。咁所以如果一個人帶2個正常就應該唔會點樣過敏嘅。係，只要佢唔超過100瓦時，我哋基本上都係冇問題。如果超過100瓦時到160瓦時咧，我哋就需要喺航空公司嘅批准，而且只可以帶2個。其實超過160瓦時就唔可以再攜帶嘅。咁所以佢就即係貪心帶多咗一個就，所以你就問佢啦。係。呢一邊佢應該都仲有2樣嘢係可以過到關，但係冇揀嘅。就係一個遮同埋一個鉸剪，係啦，因為呢個係一個圓頭嘅鉸剪啦，而且佢嗰個長度咧係唔超過6 cm， 喺呢個支點開始量度呢個刀刃，係佢得4 cm， 所以係冇問題。遮其實係冇限定嘅長度嘅，係，所以遮都係可以戴，但係尖頭嘅鉸剪就唔可以，任何長度尖頭嘅鉸剪都係唔可以。結果通關失敗，佢已經唔係黃曉蓉，佢係戴錯嘢夫人。第2位，自稱行李只有2條底褲就可以環遊世界嘅 Con 3、2、1開始。係唔過關嘅。呢個3腳架咧，佢個長度如果超過30 cm 咧，我哋係唔可以手提帶上飛機嘅。OK。呢個已經去到50幾啦。果然，快嘅男人真係唔係咁靠得住，通關失敗。第3位，我本人。好啦，咁咧前2位挑戰者咧都係失敗告終㗎。咁睇下，正常啊。係啊，咁所以睇下你最後一位挑戰者可唔可以挑戰成功啦。好，準備3、2、1開始。可以過到關嘅，可以過到關嘅。呢個容量我哋睇一睇先，180克我覺得佢過唔到關嘅。呢個電腦一定係過到關嘅，相機係一定係過到關嘅。嗱，我哋睇個容量先。好睇唔到，但係佢好大個，應該過唔到嘅。呢個細個啲應該過到嘅。呢個火柴擺到明係過唔到啦。跟住呢個鉸剪係過唔到嘅。跟住呢啲噴霧咧就應該係寄倉嘅，我覺得係咪先？水樽啊，冇水嘅應該過得嘅。呢個有水一定唔得啦。呢個咁大碌一定係寄倉㗎啦。我好肯定頭先嗰啲朋友仔係冇考慮寄倉呢個問題。士巴拿嚟講咧，即係作為一個足球員咧，有機會係用到士巴拿嘅。同埋我哋頭先睇出邊咧係冇話士巴拿唔得嘅，咁我咪擺落去。個遮有啲太長啦，呢個我覺得都係夾1得嘅。你哋已經有答案啦？我已經有答案。咁明顯，已經有答案啦。安檢員哥哥笑得好歡喜喎。係唔過關嘅。我係帶咗啲唔過得關嘅嘢，定係我帶漏咗啲過得關嘅嘢咧？你帶咗啲唔帶得過關嘅。係，仲有漏咗嘢。係，第一你帶呢個工具咧，正常我哋唔可以帶工具手提上飛機。因為我有啲門牙啊，想扭翻實佢。呢個士巴拿咁細個都唔得嘅。工具已經唔得啦。哦，好啦 ，OK， 咁唔該晒安檢員哥哥嘅提示，我以後會知道點帶個嘢過去㗎啦。總結，全軍覆沒，大家都係聽從安檢人員嘅指示啦。機場都有自己嘅消防局，咁咧，我哋而家身處嘅咧就係機場跑道旁邊嘅消防局。唔知大家頭先有冇咧留意到我哋坐巴士嘅時候咧，已經經過咗一個消防站㗎啦。係，咁其實佢咧係有一個主站同埋分站嘅。個用途就係點咧？因為你知機場大啊嘛，咁同埋有一啲我哋預防有一啲緊急嘅事情咧，咁我哋要用最快嘅速度咧，就要去到現場嘅。咁所以佢喺兩邊都會有一個嘅主站分站，咁就確保咧應急嘅時間咧係可以有充足嘅時間做到咯。哇，好有型啊！點解好似太空艙咁樣嘅？好似太空艙啊！唔係，佢係似嗰啲咧機械人合體有5個駕駛艙喺晒中間集合咗咁啊！你少睇啊，大家知道講咩啊？係啊，比較先進嘅一啲嘅消防車咯。好有型啊！係啊，咁有多應該係非常之多唔同嘅功能，係啦。哇，好近啊！天氣不似預期。喂，你哋過嚟！我唔會入佢，佢真係過嚟啊嘛！佢停低玩得開心啲，買手信翻嚟俾我哋啊！你俾力佢即刻喎，踩，俾油咯喎！你哋玩得開心啲啊！
跑道上嘅數字係咩意思呢？呢度咧其實喺澳門國際機場咧嘅跑道啊，起飛降落咧係佢哋有兩個數字，兩個數字啦，同一條跑道嚟嘅，係啦，一條咧就係16，一個就係34，代表就係咩咧？佢哋呢個叫做持方位角，咁就係咧，因為澳門嘅飛機啦，要喺呢度起飛嘅時候咧，佢係要逆風啊嘛，咁有時風向嘅唔同咧，佢就要換一個嘅起飛嘅角度，係啦，咁如果譬如16咁樣啦，就係同一個角度起飛，同一個位置降落，就好似我哋頭先睇我哋嗰架飛機咁樣去飛，但係佢嗰邊又咁樣，都係咁樣降。咁但係如果換咗個方位嘅話咧，就會倒翻轉頭咁樣起飛，同埋咁樣降落啦。啊，因為個風向嘅問題、風速嘅問題，而去調整啦。係啦，佢就係180度咯，因為佢16唔係代表16嘅角度，係160，係啦，160咁就再加180，即係就係340啦。所以就係16同34。係啦，安檢咧，我有樣嘢想提大家嘅，就係平時大家咧都會覺得我哋安檢嘅時間要成日等啊嘛。咁我有個 tips 啊，因為我自己個安檢咧係幾中意壓縮嗰個時間咧，去到好快咁過嘅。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咧，我哋成日個安檢咧要等啊。咁有機會係因為咧嗰啲嘅安檢嘅拉咧唔夠多啊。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嘅旅客有時去嗰啲安檢嘅時候咧，斯然有啲慢，咁啊你後邊嗰啲咧就係咁喺度等啦。所以今日咧我係想同大家展示一下咧我過安檢嘅速度嘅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好似我哋咁樣集中啲過到呢個安檢之後咧，去禁區慢慢玩。OK 嗱，我會攞出呢個電話去計時嘅。開始。我係唔會特登帶少嘢嘅，我今日要帶嘅嘢咧，我都係會帶過嚟嘅。跟住背囊啦，背囊入邊咧最緊要咧，如果你有奶媽咧，就要拎定出嚟啦。跟住仲有咧條鏈啦，係咪？鏈再除埋佢。雖然我知呢條唔係金屬嘅，但係都費事啦。跟住咧有啲地方咧仲要皮帶啦，咁我就會除埋條皮帶，以防萬一啦。好，咁啊除埋皮帶啦，個咪都仲係要除埋嘅，各位。好啦，而家睇下咧，去到幾多先？35秒，一個人如果35秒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跟住就 double check 咯，哇！好彩 check 到啊，原來咧有啲潤唇膏啊嗰啲咧，好啦，搞掂啦。咁啊大概咧俾多5秒我啦，40秒就完啦。跟住我就推佢入去，然之後咧我就過關，睇下我過關有冇問題先。嗱，就係唔響啦，即係各位，我希望大家就好似我咁謹慎咧去做呢件事，壓縮你哋嘅精神時間，做好佢，咁去到禁區咪慢慢玩，後邊嘅就唔使等咯，係咪先 ？Together we can do it. OK， 我哋可以同安檢員好好咁相處，你又快，佢又快。唔講啦，我部機到啦，係咁。嗱，問下先，安檢員哥有冇啲咩提示 tips 咧？盡量身上邊都唔好有其他嘅物品咯。過金屬門佢依然都有機會係會抽檢嘅，就要根據我哋安檢人員嘅提示啦，去進行一個檢查嘅。哦，希望大家咧可以喺呢個安檢嘅過程裏邊咧，又準確又迅速咁樣完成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呢件事上面咧互相尊重啦。我哋嘅安檢人員咧都係為咗大家嘅航空安全而着想嘅啫。其實每一個安檢員咧都係經過民航局嘅要求，經過一連串嘅培訓啦同埋考核，先至拎到呢個安檢員嘅認證嘅。所以希望大家可以過安檢嘅時候配合安檢員嘅指示啦，令到過程更加快速同埋安全嘅。嚇！喺機場隨意放行李箱係犯法㗎。嗱，呢個咧真係一定要話俾你知，同埋話俾觀眾知，就係咧喺澳門國際機場呢一度咧，如果大家嘅行李或者物品咧，你冇看管好佢咧，係會有機會出事嘅。咁我知點解啦。你呢個反應係咩意思？我爭啲坐監啊！原來點解啊？因為咧有一次，我就係喺機場呢一度諗住擺低個行李，然後去交停車場錢，跟住出翻嚟有4個保安圍住咗我個行李，喺度即係咁樣。有一個 call 緊 walkie 啊，打緊電話咁，我行去咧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個行李係我。小姐點樣證明個行李係你嘅？小姐，你點證明呢個行李係你？我知道個密碼咁，我就即場打開俾佢睇。呢個係好特別嘅，就係喺澳門國際機場咧。如果我哋嗰啲密住長時間啲，或者佢可能真係落保啊，或者影響到即係佢哋嘅人要去對你個行李要作出一啲嘅調查嗰啲咧，其實有機會會罰錢嘅。跟住第二個咧，如果你影響到譬如呢度要疏散啦。航班延誤啦，又或者係要動用得更加多嘅事情去處理嘅話咧，咁係會有機會刑事添。有啲真係好造成不便咧，咁你有機會咧會俾佢拉咗入去機場嘅黑名單。
但係呢個就係提大家咧，記住唔好去擺低咗，跟住就走去第二度，即係有咩都要自己拎住，又或者你叫個 friend 幫你睇住。如果唔係咧，拎埋推埋個篋入廁所都係必須嘅，因為你唔可以求其劈喺度嘅。所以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樣嘢。如果大家喺澳門國際機場，記住，陸小姐呢度，陸小姐，你嚟接我啊？哦，唔係啊，我唔係嚟接你啊，我係嚟接下集嘅。係啊，今日咧就係我哋兩個喺機場嘅體驗啊嘛。下一集咧，我哋馬介休就會全面接管機場一日，去體驗下到底啲工作會係點咯。到底馬介休嘅成員可唔可以勝任到機場嘅工作咧？如果勝任到嘅話，我唔擔保會有啲咩事發生。但係睇下一集，大家記住留意下一集。呢個重要任務交俾我哋。係，到時睇下你翻咩工，我翻咩工。咁靚嘅空姐，地勤。上證歸人告就唔係紅包龜，OK，哇！清熱解毒、生津去濕、潤肺、益肝、補腎養顏，食到啲功效喎！哇，個味係食到啲功效。哇，好似係食緊固態涼茶咁。